Hello， 各位好。嗱，難得咧有客想裝呢個 SRAM Rack 嗰個波腳落嘅 Java Leo 度咧，咁啊訂咗一個 Ultimate 嘅 Port AX Port 嘅呢個 SRAM 嘅指撥，見啦有銀色框。咁咧而普通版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咧佢哋最簡單咧就係其實佢哋爭個 gram 好少嘅，呢個大概係47 gram， 呢個係45 gram。即係高級版係總即係2 gram 嘅啫，爭好少。但係佢最大分別咧，其實最主要個外觀呢個咧就銀色，見啊靚啲啦。同埋咧呢個位咧嗰個掣咧，普通嘅 Port 版咧就成隻硬膠嚟嘅，即係成隻硬膠 feel 嚟嘅，即係成粒掣咁樣。而呢個Ultimate 版咧，即係高級啲咧。個底入邊係硬膠，面頭呢個軟膠嚟嘅，個手感會舒服啲嘅。呢個成粒軟膠嚟嘅，軟腍腍，撳落去舒適啲嘅，即係唔會撳咗啲硬嘢，即係撳住硬掣。咁你普通版咧就撳硬掣咯，硬掣咯。所以咧價錢有分別嘅，即係1180、1580爭幾百蚊，但係唔係爭好多嘅啫。咁你其餘嗰啲嘢全部一樣嘅。其餘啲嘢一樣嘅，但係側邊咧，如果係普通版咧就全黑字，而高級版咧，你見到個 SRAM 嘅字咧有少少灰灰地嘅，即係個人喜好啦，冇所謂啦。至緊一個手感嗰粒掣啊，呢個係好撳啲嘅。咁啊爭幾百蚊咯，係啊，咁啊即係自己喜好啦，呢啲係咪先？咁啊 SRAM。介紹完畢，拜拜。